哎，咁我呢一度係咪啫？白金高樓。呢袋堆咧就係你要俾保險啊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。OK， 完成咗啦，7日6夜嘅 car camping 啦，喺呢個東京過河口湖落伊豆上箱根，再翻橫濱東京咁樣。咁呢架就係我哋今次揸嘅車啦。先講咗個駕駛值先。如果有揸過日本660嘅車嘅話，其實都唔陌生噶啦，非常之簡單。但係的而且確個馬力就比較弱少少嘅嚇。咁係啦，自動波啦。咁有 ETC 卡嘅位，不過咧照慣例我哋都係唔行 IC 嘅，即係唔行高速公路，唔行俾錢嘅高速公路嘅。咁佢呢度咧，日本車固定咧一定有一個呢個 Navigator 啦 ，Navigator 嗰度咧就可以俾你揀唔行 IC， 係啦，見到啦自動波，咁啊上車嗰陣時的而且確辛苦少少啦，我哋都好緊張，係啦。嗱咁呢邊咧就副駕席啦。身為一個應職嘅副駕咧，最緊要第一樣嘢，保持自己清醒先，所以飲咖啡啦，保持隔離揸車嗰個 keep 咗零食啦，保持食完個零食之後有地方掉垃圾啦，同埋咧有時間就幫手睇一睇啲旅行資訊嘅。咁呢啲咧喺佢哋嘅道之站，我哋叫 Michino Eki， 就通常都會有噶啦。有時間咧記得喺嗰度停一停啦，有時仲會攞到一啲折扣券嘅。譬如我哋今次去咗一個叫土肥金山，咁喺道之站嗰度有折扣券嘅話咧，就平咗100 yen 一個人啦，係啦，多唔多㗎？不過 why not 啫嚇，照攞啦。咁啊標準都有呢啲車 cam 嘅，咁所以可以放心。好，咁副駕席呢邊咧，其實可以咁樣做嘅，將佢拉低之後咧，就可以瞓更加高嘅人啦。咁但係我174啦，我太太154咧，都係冇需要用到呢一個 function 嘅，咁可以正常擺翻高，後面都夠瞓啦。咁見到後面呢度好多嘢，我執先。好，因為轉頭就要還車啦，咁所以我都冇得點樣執實啲地方，但係俾大家睇睇啦。咁呢一邊咧就係我瞓嘅地方啦，有我睡袋枕頭啦。呢邊就我太太瞓嘅地方啦，有睡袋枕頭啦。呢度咧有2個袋嘅，咁我哋今次淨係2個背囊就行嘅啫。咁我嗰個咧，基本上裡面都係一啲瞓覺用嘅嘢啦、衫啦，咁所以攞起咗之後咧，係可以擺喺後面一個儲存空間嘅，陣間會 show 俾大家睇。咁呢一邊咧，呢一個咧就係我太太嘅背囊啦。咁佢就都係一啲衫為主啦，化妝品啊、沖涼嘢咁啦。咁所以呢一個咧，夜晚就會放翻喺車頭呢邊。
咁我哋而家喺車尾嗰邊影翻過去啦，係啦，打開就係咁嘅。入面呢度咧，呢一個 cushion 已經好舒服噶啦，好好瞓嘅。咁呢一度咧，佢有個星盤，裡面咧係直接有水嘅，開咗電之後直接有水。但係我哋冇乜點用過，係啦。其實冇用嘅話，可以卸咗佢先嘅，咁架車輕啲就唔會咁食油啦。咁你見到啦，呢度有燈啦，正中間上面呢度有燈啦，側邊嗰個位都有燈嘅，係啦。夜晚拉埋晒啲拉鏈之後咧，都會有光。呢間公司嘅社長好好人啦，佢知我哋遊客就專登幫我哋準備咗一盒咁樣。咁呢一邊咧，另外佢哋有送咗一個嘅電池。呢個電池咧，我未 check 過佢嘅 M 數，但係係因為我哋長期用車充嘅關係咧，咁就冇乜需要用到佢。我哋另外自己亦都帶咗一啲2萬 M 嘅外置電啦，咁都足夠我哋2部電話、1部相機，係啦，好足夠用噶啦。呢度咧有2個 cup holder， 呢個好過癮啦，呢個夜晚係非常之方便嘅。買咗2支嘢飲啦，擺喺度啦，咁拉埋啲門啊，拉埋啲窗簾咧，就非常之 cosy， 非常之舒服噶啦，唔使專登走出去。咁另外呢度咧有個晾毛巾嘅架，都非常之實用嘅呢度。咁最後講埋佢哋嘅儲存空間啦。咁呢度我頭先就係擺我哋2個背囊嘅地方啦。咁呢一格咧就完全係冇嘢嘅。咁我個背囊攞啲嘢出嚟咧就擺咗佢。咁呢一邊咧就有堂梯嘅，係啦，呢個就佢哋嘅有需要嘅話可以爬上去喺車頂上面有個車頂嘅 storage 啦。仲有2個地方唔記得講，一咧就係呢一邊拉出嚟有張台啦，下面就係個儲水同埋嚿電啦。另外呢一邊咧拉開嚟咧，入面係冇嘢嘅，咁可以擺嘢嘅。今次呢個旅程辛苦晒啦，下次見。